你嘅生命嘅當中。感謝主，我哋咧知道喺我哋嘅神嘅家嘅裏面啦，有好多好多嘅愛啦。我哋知道咧，神嘅家嘅裏面咧有好多好多嘅支持啦。所以咧，我哋喺呢個嘅暑假裏面，我真係鼓勵每一位年青人，將你哋身邊更多嘅同學帶嚟呢個家嘅裏面。你咧感受到咧神嘅呢一份嘅甘甜啦，你感受到神嘅呢份嘅愛啦。同樣地咧，你都要將呢份愛咧帶俾你身邊嘅同學仔，帶俾佢哋每一個未返教會、未感受到神咧呢份嘅愛嘅一班嘅年輕人嘅上邊。所以同你隔離嗰個再講多次，你話暑假係機會帶人返嚟啦。係啊，因為我真係好想，我盼望有一天咧，香港所有嘅年青人咧都係返到教會嘅裏面，唔單係我哋教會，係全香港嘅教會都要發旺嘅。阿們，我哋將掌聲歸俾我哋神，好唔好啊？神咧對教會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心意㗎。神咧要教會咧係喺神嘅裏面咧去發旺嘅。我哋咧喺前3個禮拜咧，應該係因為嗰2個禮拜隔咗有恰巧啦，又隔咗呢個親恩主日啦。咁再之前嗰個禮拜咧，我講過一個7教會嘅啟示啦。哇！覺得7教會嘅啟示真係實在太難啦，係咪？我又講過70啦，又講過7個燈台啦、7星啦，咩嚟㗎？咁樣唔緊要，我而家話俾大家聽，我哋會逐一為大家去了解嘅。咁因為咧響嚟緊咧呢7個禮拜嘅裏面咧，我哋會7間教會咧，我哋逐間同大家講，逐間咧同大家解構呢啲教會發生嘅咩事，逐間同大家解構咧究竟我哋今日嘅我哋嘅教會究竟咧要神咧對我哋教會有啲咩提醒，神咧有啲乜嘢嘅啟示咧係要俾我哋教會嘅。響啟示錄1章4節嗰度咁樣講，約翰寫信俾亞西亞嘅7個教會，你1章11節，你所看見的當寫在書上。達與以弗所、士每拿、別迦摩、推雅推拿、撒狄、非拉鐵非同埋老底嘉7間教會。約翰呢，佢見到呢啲異象呢，佢就寫俾呢7間嘅教會寫信，然之後呢就要交俾天使咧，讓天使咧將呢個嘅 message 傳達咧響7間教會當中。呢啲咧就係聖靈咧嘅啟示咧響呢啲教會嘅當中。今日咧我哋嚟首先睇第一間嘅教會，以弗所教會。咁咧我哋嚟讀一段經文咯，啟示錄2章1到7節，好唔好？我哋大家一齊去讀。好，1、2、3，你要寫信給以弗所教會的使者說：那右手拿着7星，在7個金燈台中間行走的說，一齊讀1、2、3。我知道你的行為勞碌忍耐，也知道你不能容忍惡人。你也曾試驗那自稱為使徒卻不是使徒的，看出他們是假的來。你也能忍耐，曾為我的名勞苦，並不乏倦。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起初的愛心離棄了。所以應當回想你是從哪裏墜落的，並要悔改，行起初所行的事。你若不悔改，我就臨到你那裏，把你的燈台從遠處挪去。然而你還有一件可取的事，就是你恨惡尼哥拉一黨人的行為，這也是我所恨惡的。聖靈向眾教會所說的話，凡有耳的就應當聽。得勝的，我必將神樂園中生命樹的果子賜給他吃。係啦，冇錯啦，呢度係約翰咧，佢寫俾呢個嘅以弗所嘅一封信，亦都係咧係第一封信咧，響呢個第2章上面第一封信咧係寫俾呢7間教會嘅其中一間嘅。咁咧以弗所教會啦係響邊一度咧？當然係響以弗所啦，係咪？咁咧佢係響羅馬帝國嘅裏面呢一個我哋叫做小亞細亞裏面咧嘅一個比較重要嘅地方，亦都咧係響羅馬帝國嘅裏面咧嘅第4大嘅城市喎。佢呢度嘅描述咧，即係歷史，唔係都唔係歷史嘅，即係旅遊嗰啲人咧描述咧，佢話真係佢非常之靚㗎，即係隔住呢個愛琴海，望住呢個希臘嘅雅典係遙遙相對㗎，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地方嚟㗎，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好條件嘅一個海港啦。並且咧係當時候咧政治啦、商業、宗教嘅中心。呢個地方咧係非常之繁榮㗎，係咧好多人咧都會去呢個地方。並且咧以弗所咧亦都係喺一個好重要嘅地方，係點解咧？係因為咧佢係喺小亞細亞裏面啦。
通往去羅馬嘅一個大門嚟㗎。點解呢？當時候咧，原來有好多嘅商人咧要去羅馬度咧去做生意，因為羅馬咧係最大嘅城市，係佢哋嘅首都，所以咧佢哋必須要咧經過小亞細亞去到以弗所呢個地方咧，然之後再坐船去羅馬㗎。所以呢個地方咧係去羅馬嘅必經之路。我上次講過啦，原來咧有好多嘅基督徒咧，佢哋喺小亞細亞嘅呢笪地方嘅裏面咧，即係喺而家土耳其呢笪地方嘅裏面去信耶穌之後咧，其實佢哋被逼迫㗎。佢哋咧係一路被逼迫嘅時候咧，佢哋係要送往去羅馬嗰度受審啦，並且咧係喺羅馬嗰度咧受一啲殘酷嘅刑罰。所以咧呢啲嘅基督徒被迫害嘅基督徒咧，去點去羅馬咧？佢哋咧都係一定要經過以弗所呢個地方，都係要經過以弗所呢個地方咧去坐船咧去到羅馬嘅裏面。所以咧以弗所咧呢個地方咧有一個名，呢個名咧係非常非常之殘忍㗎。呢個名咧就叫做殉道者之路。即係每一個殉道者咧必須要經過以弗所呢個地方去到羅馬咧，佢哋就受刑㗎啦。佢哋咧就要面對死亡㗎啦。佢哋咧就要去為神去殉道㗎啦。咁喺呢個咁黑暗嘅環境裏面，究竟神要對以弗所教會講啲乜嘢嘢咧？神同樣地，今日我哋每一個坐落可能係一個黑暗嘅年代嘅裏面，我哋覺得好冇盼望嘅年代裏面，神今日透過佢同以弗所講嘅事，透過佢同以弗所講嘅呢個信息，都同我哋每一個人去講。同你隔離一個嗱，神同你講㗎。神咧第一樣嘢咧，佢稱讚以弗所教會喎。喺第1到3節咧，神咧再次嘅去同以弗所教會講咧，佢係稱讚佢㗎。佢稱讚咧以弗所教會係乜嘢咧？係滿心勞苦咁樣去工作。第一個大點嘅第一個小點，佢咧係非常之努力㗎，係努力咁樣工作㗎。啟示錄2章2節嗰度咁樣，頭嗰度咁樣講，我知道你嘅行為勞碌忍耐。喺2章1節嗰度話咧，神咧去響呢間教會裏面咧去行走啊，去行走啊。行走嘅時候咧，耶穌基督咧佢見得到以弗所教會咧佢哋嘅行為啦，佢哋嘅動作啦，係完全知道晒㗎。因為耶穌咧係行走，並且佢觀察，佢去到呢間教會裏面去睇呢間教會，哇！呢間教會咧係非常非常之勞碌咁樣去工作㗎。佢哋嘅勞碌係乜嘢意思咧？係話佢哋用盡佢哋嘅全人啊，用盡佢哋嘅全心全力咁樣咧去服侍啦，去為神去工作啦。並且咧佢話忍耐嘅意思咧就係好堅定啦，好持久啦，好有耐力咁樣咧去服侍。所以咧喺以弗所教會裏面，每一個弟兄姊妹咧，佢面對服侍嘅時候，所有嘅困難咧都唔緊要噶。總之我服侍就得噶啦，我服侍就可以噶啦。無論任勞任怨咧，呢班嘅弟兄姊妹咧都係咁樣咧去服侍神噶。即係可能敬拜主領就知啦。我要求啲敬拜主領咧帶一首歌嘅時候咧，佢要喺屋企咧要首先聽30次，喺 YouTube 度聽30次，係嘛？考期係嘛？係佢考期就試過30次。即係你諗下，一首歌3分鐘，當3分鐘，30次係90分鐘，個半鐘頭。係啊，以弗所教會嘅弟兄姊妹就唔問咁多 ，OK 冇問題。你叫我聽30次，我就聽30次。我就聽30次，我為着能夠服侍神嘅緣故，我就聽30次，我就唔理有幾咁難，我就去做啦。DQ 可能以弗所嘅 DQ 係早3個鐘頭嚟校好個音響，以 feedback 多少少高音，逐支咪1號、2號、3號、4號、5號、6號咪逐支咪去調。佢哋就係咁樣咧去勞碌，佢哋就係咁樣咧去忍耐喺神嘅面前咧去任勞任怨啊！神咧去讚賞佢哋就係一間咁嘅教會，並且咧佢哋呢個忍耐包含住乜嘢咧？佢哋遇到極大嘅痛苦，佢哋遇到極大嘅試煉，佢仍然咧堅守住佢哋嘅信仰，仍然咧去對神嘅信心啦，同埋嗰個虔誠咧係唔改變噶。其實咧喺6·1嘅裏面咧，大家都覺得都幾忙碌下個係咪？甚至乎咧，我聽過有啲外面嘅弟兄姊妹佢傳言啦。即係外面啲弟兄姊妹已經開始傳言到6·1係神化咗嘅教會，6·1嗰啲弟兄姊妹唔使翻工㗎，淨係參加聚會就得㗎啦。佢哋咧唔知點解又有錢㗎喎，因為咧教會咧嘅奉獻咧個禮拜100幾萬㗎喎，唔知邊度嚟㗎。即係傳言啦，即係開始就慢慢傳下咧，就傳到話啲短宣隊去掘金啊，
係啊，即係咪掘啲金翻嚟係咪 Joshua 係咪傳到咁樣樣，即係去廣西掘金啊咁樣樣，係啦，啲短宣隊就咁樣去 Tiffany 嘅家鄉度掘金啊咁樣樣，咁啊，即係傳下咧話其實咧真係喎，其實你諗下響教會裏面真係好忙碌嘅喎，就係講普通嘅弟兄姊妹啦，佢哋要另外一晚翻 open cell 啦，係咪？佢除咗翻主崇之外咧，仲要翻 open cell 喎。如果你玩個手，即係我負責任少少，成為一個小組長嘅時候，你成為一個小組長嘅時候，就會要翻 disciple cell 啦，係咪？你就要翻你對上嘅 disciple cell 啦，然之後咧你就要開你自己 open cell 啦，如果你有門徒嘅話，再開多個你嘅 disciple cell 啦。其實咧係好多晚玩下手嗰晚，嗰一輪牧師興起話要玩下復興99嘅話咧。咁你就每晚都翻嚟教會啦，係咪？你會發現哇，好勞碌啊，好多嘢做啊，響6·1嘅裏面。但我要話俾你聽，以弗所教會咧，佢哋係更加勞碌噶。點解咧？我哋睇一幅地圖先。係啦，呢幅地圖咧就講到咧，以弗所嘅教會咧係響邊一度嘅。以弗所教會咧，哇！我 show 俾大家睇嗱，哇！原來都響呢度睇咁細，我響私隱座睇好大嘅，明唔明？係啊。因為私隱張有個大 mon， 好啦，呢度哇呢個藍箍啊，藍箍就係亞細亞啦，即係我哋所講嘅小亞細亞。然之後咧呢一點，呢一個紅點嘅中間嘅紅心就係香港 ，OK？ 唔係呢個紅點喎，紅點嘅紅心即係香港 ，OK？ 係啦，紅點嘅紅心就係香港啦。點解我話以弗所教會咧，佢哋係好忙嘅咧？喺《使徒行傳》咧19章9節嗰度講，佢話保羅咧喺推拉羅嘅學房天天辯論，有2年之久，叫一切住在亞細亞嘅，無論係猶太人，無論係希臘人咧，都聽見主嘅道。我哋去翻嗰個圖，係啦，去翻個圖。我哋今日喺香港呢個紅心嘅紅點嘅紅心中間，我哋當我計個數啦，我當復興99，復興99，我當呢度坐800人。有85中48、6、48啊咧，當有6成滿啦，都有500人啦，係咪？500人，香港有幾多百萬人啦？700零800萬啦，我當700先啦，700萬人。你諗下，如果我計過一條數，如果我哋做復興99嘅話，要響香港人全部嘅香港人咧都聽晒福音，700萬人聽晒福音，你知唔知要幾耐啊？每晚做38年。38年嚇，你問我同阿媽咧，我覺得我哋兩個跑復興99已經跑到嘔電㗎啦，即係已經覺得我唔想再跑啦，係啊，即係開始，即係已經係一個經典嚟㗎。但係咧，你知唔知保羅喺嗰陣時候，佢話咧，佢就喺以弗所呢個教會咧，佢哋點樣服侍咧？佢哋走勻呢個亞細亞嘅地區，叫所有嘅人都去聽見咧主嘅道，都聽見主嘅道啊！係唔單單佢唔係用38年嘅時間。佢用2年嘅時間，2年嘅時間咧就走遍呢個地方，叫每一個嘅希臘人啦，每一個猶太人都聽見福音。你可以想然知道佢哋所辦嘅聚會咧嘅規模咧，比我哋大好多。即係一晚係可能係數十萬人咁樣去聽㗎。你估下佢哋辛唔辛苦啊？當你咁樣諗嘅時候，相比起我哋嘅復興99，原來真係好少嘢咋，係嘛？即係我哋已經做到嘔電啦！即係我唔知保羅點做嘅咧，真係即係保羅同一班以弗所嘅教會就係咁樣去勞碌，就係咧咁樣咧去忍耐，去為神咧去努力嘅工作。呢個咧係神咧去稱讚佢，佢係咧係一個努力工作嘅教會。第二個神咧稱讚佢係乜嘢咧？係唔容忍惡人嘅。第2節嗰度咁樣講。佢也知道你不能容忍惡人，你也曾試驗那些自稱為使徒卻不是使徒，看出他們是假的來。呢個惡人咧係講到咧一啲假嘅教師啦。佢話咧以弗所嘅弟兄姊妹咧，佢係唔能夠容忍咧呢啲嘅假教師咧係企喺台上面講嘢㗎。即係佢如果大家係以弗所嘅弟兄姊妹啦，如果我企喺度，我突然間講一啲稍微唔合乎真理嘅嘢，跟住之後咧，許義林就即刻拉佢落嚟，咁樣就即刻就話要拉呢個人落嚟㗎啦。因為咧佢哋根本唔容忍到上面有一個人咧
係可以傳講一啲唔係真理嘅一啲嘅事情咧，喺台上邊嘅，佢哋唔能夠容忍到。你可想而知道咧，佢哋嘅聖經真理咧，佢哋嘅聖經根基咧係幾咁之強。並且咧，佢話佢試驗一啲咧，佢自稱為使徒卻唔係使徒嘅人，並且咧看出咧佢哋係假噶。佢哋嘅屬靈分辨力係好高噶。佢哋咧能夠咧去見得到，所以佢哋咧係一班超級優秀嘅弟兄姊妹。各位弟兄姊妹，今日你喺 Facebook 度，你見到成日都好多 so-called 係基督教嘅網，或者咧佢自己係牧師，佢喺度講嘢，自稱佢自己係牧師去講嘢嘅時候，弟兄姊妹，你能唔能夠察驗到佢講嘅嘢真定假㗎？定係你覺得牧師一定講真㗎啦，我使乜分辨佢真定假呢？但係今日神佢稱讚以弗所教會，稱讚佢不能容忍惡人，就係咧佢睇得出咧呢啲假嘅道理咧，喺教會嘅裏面，或者咧喺呢個世界嘅裏面嘅時候咧，佢唔能夠容忍嘅。各位弟兄姊妹，我哋要學習以弗所教會，我哋咧要見到呢啲嘅假嘅道理咧，充斥喺我哋嘅身邊啦。甚至乎佢哋係自稱自己咧係一啲嘅牧師啦，或者係基督教嘅一啲嘅文章啦。我唔係叫你去衝上去佢個地方去反對，但係你要有一個分辨嘅眼光，你要有一個咧好似咧以弗所一樣嘅一個聖經咁嘅根基咧，喺你生命嘅裏面並且咧係你嘅屬靈分辨力咧係要好強嘅。尤其是咧喺呢個黑暗嘅世代嘅裏面咧，好多似是而非嘅一啲嘅道理咧，佢冒充真理咧，要去攻入喺人哋心嘅裏面。我哋咧要學習以弗所教會呢一份嘅不容忍，我哋要學習以弗所教會咧呢一份嘅唔能夠咧容忍呢啲假嘅道理咧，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所以咧，我鼓勵每一位嘅年青人，你哋真係要去咧認識神嘅真理，因為咧呢個係神欣賞。同你隔離講，認識神嘅真理。除咗咧以弗所教會佢係努力工作啦，佢唔能夠咧容忍惡人啦，神咧去稱讚佢哋之外咧，並且咧神咧再講一樣嘢，佢話咧卻係容忍勞苦，佢唔能夠咧容忍惡人，但係咧佢卻係容忍到勞苦。容忍到勞苦呢個字係點解咧？就係我頭先講以弗所教會咧，佢哋不斷做，佢哋咧去做每一個嘅服侍，去到一個地步咧，佢唔係話俾你聽我好攰啊，我唔得啦，我傳咗福音2年啦，所以我嚟緊嗰2年我要去度假環遊世界，唔係咁噶。好多時候我哋做完一個好大嘅服侍啦，蒙福聖萬民之後，就哇搞掂啦，搞掂晒啦，即係堂慶之後跳完個 part 舞之後搞掂，跟住就慶功咁啊，係咪？即刻去慶功。但係咧呢班嘅以弗所教會嘅，佢話唔係咁啊，佢話搞掂啦，佢繼續做啊，佢哋咧係唔停止噶，佢哋唔停止，唔單單係唔停止啊，佢仲要話俾你聽，我唔攰啊，我一啲都唔攰喎。佢繼續，繼續高，呢個咧係以弗所咧，佢係容忍到咧呢個嘅勞苦喺佢裏面。各位嘅年青人咧，翻以弗所教會嘅時代裏面 ，Bridging the Gap。OK， 各位年青人咧，我哋咧見到呢個咁殷勤嘅教會，神咧去讚賞佢咧工作咧係努力噶，佢哋係殷勤噶，但係你知道神咧喺神嘅心目中咧，佢哋係咪攞到滿分咧？佢哋係咪就係咁樣咧，能夠咧係神就完全嘅稱讚佢哋咧？但係你見到咧，原來喺經文嘅裏面1到7節嘅裏面咧，神咧其實呢個稱讚咧係一半一半嘅，佢唔係完全嘅稱讚嘅，因為咧第4節嗰度咁樣講，佢話咧神去責備佢咧，去離棄咗起初嘅愛，離棄咗起初嘅愛。佢哋就係做。喺聖經耶穌咧舉咗一個好，我諗大家都一定聽過一個比喻，就係咧浪子嘅比喻。浪子嘅裏面咧有小兒子同埋大兒子。小兒子當然佢去到出邊去頹發完一輪之後，佢翻返轉頭回轉喺神嘅裏面，佢係一個見證。原來咧喺比喻裏面咧，呢個大兒子嘅角色咧都有佢嘅角色。呢個大兒子嘅角色係乜嘢嘅角色咧？就係咧佢覺得父親咧只係利用佢賺錢。佢只係一個工具嚟㗎，覺得父親咧係勞役佢㗎。佢雖然喺呢個父親嘅家庭嘅當中，佢係承繼產業嗰人，但係咧佢卻係冇享受過喺呢個產業嘅裏面。佢卻係冇享受咧同父親嘅關係嘅裏面。今日咧
神咧去講以弗所教會咧，都係同樣地，所以同樣地係咁樣講。所以咧，今日我嘅講題咧，同大家講係一間大兒子嘅教會。大兒子嘅教會係唔明白神嘅心嘅。以弗所咧，佢係非常勞碌、非常殷勤，佢去做，但係咧佢卻係咧有住大兒子嘅心態，因為咧佢丟棄咗咧原有起初神俾佢嗰份愛，佢咧就不斷去做，拼命咁樣去做，但係咧神咧其實冇叫佢一要做到要死，冇叫佢咧要做到咧非常非常之好似做到虛脫咁樣樣，神卻係冇咁樣樣，神咧卻冇叫佢哋咧去做工啦，一路做，淨係咧做工。以弗所教會咧，佢做工作咧唔係出於去愛神，唔係出於愛人去做，因為咧佢將起初嘅愛去丟棄咗。做事工咧只係一個責任，唔係出於嘅愛呢個嘅愛。各位年青人，原來我哋好多時都係咁噶，不斷做，但係咧卻係缺乏咗一份起初嘅愛。舉例子啊，升級門徒咧要畢業噶嘛，係咪？畢業咧要有條件喎，有咩條件噶？我哋考期有咩條件？你畢業咗？讀聖經仲有咧，背經仲有咧，出席啦，仲有咧，冇錯啦，帶新朋友翻嚟，係啦，即係咧升級門徒帶新朋友翻嚟，我要帶夠10個，係啦，10個新朋友翻嚟，咁咧你知唔知我哋其實想大家帶新朋友翻嚟係目的係為咗乜嘢啊？係好想咧佢能夠翻到嚟教會裏面去穩定出席教會啦，你能夠去關心佢啦，導師能夠去關心佢啦。但係咧，如果當我哋只係為咗一個責任嘅時候咧，你會通常咧，你會點樣帶新朋友翻嚟咧？可能咧你就係揀啲大時大節，可能係一啲嘅活動啦，即係冇咁福音性嘅活動啦，容易帶新朋友翻嚟嘅活動啦。踢 bubble soccer 啱啦，呢個應該唔係講到好多信息嘅啫，冇問題啦，就帶佢翻嚟啦咁樣樣。好，就一夜就啦，喂 bubble soccer， 10個男仔，第10個行到嚟冇你份啊，唔好意思，10個啫，係啦。咁啊10個人帶翻嚟，帶完翻嚟之後就跟然之後咧就俾組長睇，組長我帶咗10個翻嚟啦，跟住就剔 yes 搞掂。但係卻係可能咧你冇留意到一啲新朋友佢哋嘅需要，或者咧你根本帶佢哋翻嚟咧唔係出於一個嘅愛。我要話俾你聽咧，其實咁樣好可惜，就好似以弗所教會一樣，佢哋做，佢哋咧唔出於愛嘅時候，神去責備佢啊！神去責備佢，原來咁樣係唔啱噶。雖然咧做服侍呢個好似看似為正確嘅一個動作，但係咧神咧佢係評價咧佢要責備，因為冇咗愛，因為冇咗愛。原來當我哋去服侍神嘅時候，當我哋咧去做呢啲嘅事工，當我哋咧返教會，我哋唔係出於愛嘅時候，同樣神都會責備我哋，神都會責備我哋。原來咁樣係唔啱噶，咁樣咧唔係神想噶。所以咧，點解約翰佢寫完神責備之後咧，約翰咧卻係咧俾咗一個解藥咧俾以弗所嘅教會。今日我哋要睇，可能我哋嘅生命嘅裏面，我哋都只係做，我哋對神咧冇呢份嘅愛嘅時候，究竟我點樣去解決？究竟點樣我可以翻去神嘅心意嘅裏面呢？我哋嚟到第二個大點，恢復起初嘅愛。恢復起初嘅愛咧，係咧唔可以咧離棄首先嘅愛。第2章4節嗰度咁樣講話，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最初嘅愛心離棄了。呢個最初嘅愛係乜嘢嘅愛呢？呢個最初嘅愛咧係首先嘅愛。首先係邊個呢？耶穌話佢係首先嘅，佢亦都係末後嘅。呢個首先嘅愛咧，就係耶穌咧對你嗰份愛，對我嗰一份愛。我相信咧，我哋每一個人信耶穌嘅時候，我哋都係感受到耶穌基督嘅愛噶，係咪？我哋唔會話我見到木恩彈琴好有型，所以我信耶穌咯。雖然木恩你彈琴都好有型嘅，係即係我哋唔會見到話一啲嘅事工話，喂呢啲事工好吸引我，所以我信耶穌啊，唔會噶。我相信你回想翻起每一個你哋信耶穌嘅，你回想翻起你舉手嗰一刻，唔係因為呢啲嘅工作，唔係因為呢啲嘅事工，而係因為你感受到神真係愛你啊！因為你感受到神真係喺你嘅生命嘅裏面咧去吸引你，呢個咧係起初嘅愛。神咧叫以弗所教會唔可以離棄咧呢個首先嘅愛。
各位年青人，你有冇離棄咗首先嘅愛呢？我哋有冇離棄咗呢份神對我呢個最原始、呢份最簡單嘅愛呢？我唔知道大家你記唔記得第一刻神吸引你嘅時候呢，嗰個愛係啲乜嘢嘢？但係咧，我好記得我第一次神咧去用佢嘅愛咧吸引我嘅時候呢，我嗰個感覺係點樣樣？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其實咧我第一次感受到神嘅愛咧係幾時咧？就係我第一次失戀嘅時候啊嘛，係咪？失戀之後，哦，神啊好慘啊咁樣，其實都唔係好慘啊，諗下係。咁但係咧，神咧就話佢嘅愛咧係永恆啊。佢話人嘅愛咧會有一日停止，但係咧神咧佢話佢嘅愛係永恆。之後咧我就不斷咁樣喊。之後咧我就喺一個房間嘅裏面，我就同神講：神啊，我知道咧你嘅愛咧係永遠嘅愛，我知道咧你嘅愛咧係對我不離不棄嘅愛，我知道咧你嘅愛係最高嘅愛。過咗2日咧，神咧去讓我作咗一首歌，呢首歌咧係喺我人生嘅裏面第一首歌。呢首歌咧就係咧我去講神咧點樣去愛我，神咧點樣咧去用佢呢個嘅永遠嘅愛咧去喺我嘅生命嘅裏面。我好想咧去同大家咧去分享呢一首歌，讓咧神咧俾我呢個起初嘅愛咧，都能夠咧帶到你哋去你哋咧神咧原有起初俾你嘅愛嘅裏面，讓你哋記得翻嗰刻嘅感覺，嗰一刻咧神咧嗰愛嘅甜蜜。唯有你，唯有你，唯有你，我愛你不變。唯有你，唯有你，你的愛不會改變。唯有你，唯有你，唯有你，我愛你不變。唯有你，唯有你，你的愛不會改變。天有多高，海有多深，你的愛也是如此真，從沒改變，永不變遷。你愛我超越全世界，你永遠也會在我身邊，不分時間，不分地點。天有多高，海有多深，你的愛也是如此真，從沒改變，永不變遷。你愛我超越全世界，你永遠也會在我身邊，不分時間，不分地點。我哋可以一齊唱啦！天有多高，天有多高，海有多深，你的愛也是如此真，從沒改變，永不變遷。你的我超越全
全世界，你永遠也會在我身邊，不分時間，不分地點，你是我的一切。耶穌咧，我求你咧，你幫助我哋，主啊，讓我哋咧能夠咧去記得咧，神咧你俾我哋嘅愛，就係呢份咧首先嘅愛，就係咧呢份簡單嘅愛。主啊，讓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去得着。耶穌咧，我哋多謝你，讚美你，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我哋咧要去記得咧，神咧去俾我哋嘅愛。因為咧呢個嘅愛係 drive 我哋去做呢個首先嘅工。第二點咧係去到咧我哋咧要去做呢個嘅首先嘅工。2章5節嗰度咁樣講，佢話你應當回想你是從哪裏墜落的，並要悔改，行起初行嘅事。你若不悔改，我就臨到你那裏，把你的燈台從原處拿去。行起初行嘅事就係做首先做嘅工。呢個工咧係最重要嘅工作。呢個工作係咩嘅工作呢？係因着回應神咧對你嘅愛咧去所做嘅一切工作，因着咧你對人嘅愛咧所做一切嘅工作。各位弟兄姊妹，重點唔係喺做工嘅上邊，重點咧係喺做工嘅動機上邊。神話你有冇愛呢？呢個首先嘅工咧係從愛咧去發出嚟，以至咧去做呢份嘅服侍。耶穌話只要有愛，你做一切嘅工作，神都喜悅。哪怕你喺地上面執一嚿垃圾去清潔教會，哪怕你搬一張凳，可能細到你校好一個音響，神話就係呢份嘅愛。呢個份愛就讓你去做到呢份咧首先嘅工作。所以咧神咧話佢唔係要我哋去做，而係咧要去用愛去做。點樣我哋能夠讓呢份嘅愛可以咧係一路咧去繼續咧？呢份起初嘅愛咧唔單單係起初嘅時候我哋感覺到，而一路都感覺到咧。約翰咧佢寫咗一個好重要嘅法則俾我哋知道。佢話要回想，要回想嘅意思係要紀念，並且咧係不斷咁樣去紀念。佢話以弗所教會佢可以紀念啲乜嘢嘢呢？以弗所教會可以紀念耶穌咧喺佢哋嘅當中，整個教會喺神嘅手中嘅裏面，佢哋得着看顧同埋保護。2章1節嗰度講，佢話咧再次講話，佢話呢個嘅耶穌咧係手拿着7星同埋7個金燈台嘅耶穌咧喺教會嘅當中去行走。所以咧你知道咧喺嗰時候我頭先所形容嘅呢個黑暗世代嘅裏面咧，耶穌喺當中行走咧，佢保護教會，佢拯救以弗所教會，並且咧去讓以弗所教會竟然能夠咧去生存喺一個殉道者之路嘅上邊。呢個係神嘅工作嚟嘅。佢哋喺嗰個時候咧能夠生存咧係一個奇蹟嚟嘅。就好似如果你現代一樣啦，即係如果你依家你 set 咗個曱甴屋喺你屋企裏面，你一打開個曱甴屋，你見到啲曱甴繼續喺入邊生存。即係你明唔明？曱甴屋就係要曱甴死嘅地方啊！以弗所教會，以弗所呢個地方就殉道者要行嘅地方，佢必要死嘅。但係咧，佢卻喺呢度生存。唔單單係生存，並且咧第二樣嘢咧，以弗所教會咧，佢喺呢個黑暗嘅地方嘅裏面咧，佢能夠咧經歷大復興。有好多教會嘅領袖咧，去到以弗所教會裏面，包括咧保羅啦，包括咧係保羅嘅門徒啦，提摩太啦，有百基拉啦，佢夫婦啦，仲有彼得啦、約翰都去到呢個教會嘅裏面，去裝備呢間教會。而呢間教會咧，佢係坐落喺咧一啲神廟啦，並且咧係當時候咧呢個羅馬帝國裏面咧，你知唔知以弗所咧就係佢哋嘅符咒咧就係最靈驗嗰個地方，即係咧屬靈係非常非常之黑暗嘅一個地方，並且咧係非常困苦嘅一個地方，因為佢哋宣告佢自己信耶穌就係要死，但係咧佢係喺呢個地方嘅裏面咧，佢哋經歷
經歷一個大復興。佢話使徒行傳19章20節嗰度咁樣講，佢話主的道喺個地方，喺以弗所呢個地方大大嘅興旺，並且得勝，就係咁樣樣。原來咧耶穌基督嘅喺當中，約翰叫佢回想，叫以弗所教會去回想呢份嘅愛嘅時候咧，佢話耶穌喺當中唔單單咧係要以弗所去生存，唔單單喺以弗所教會生存，並且咧佢要經歷到咧呢份咧大復興咧喺佢哋嘅當中。原來咧神俾我哋嘅呢份起初嘅愛，我哋好似一開始個感覺淨係完咗啦。我點樣將呢份感覺去歷久常新呢？約翰話俾我哋知道，回想，我哋要回想啲乜嘢呢？神咧因着佢對我哋嘅愛，為我哋做嘅每一件事。當我哋去回想呢啲嘅事情嘅時候，數算呢啲嘅恩典嘅時候，使徒約翰就係咁樣講，佢話咧就能夠咧將呢份愛咧去 refresh， 就能夠咧重拾恢復咧呢個起初嘅愛。並且咧唔單單我哋要去回想，使徒約翰話佢要咧以弗所教會悔改。悔改嘅意思就係佢哋雖然做，佢哋悔改嘅意思係佢 turn around 180度嘅翻轉頭，行翻去神嗰邊，恢復翻咧神咧去起初咧讓佢哋嘅俾佢哋嘅嗰份愛。唔單單係咁樣樣，佢話咧如果咧佢哋唔悔改嘅時候咧，呢間教會咧神咧就話將燈台咧從原處落去，即係話咧呢間教會再唔會發光。如果唔悔改嘅時候咧，佢哋就唔能夠發光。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咧都要同樣地咧，我哋要去回想之後咧，我哋要去悔改，去做每一件事咧，因着咧我哋對神嘅愛咧而去做嘅。好快咁樣去啦，去到第三點咧，我點樣去恢復神嘅愛咧？係不放縱情慾啦。就係咧好簡單咁樣講咧，佢話呢度佢話一件可取嘅事就係你恨惡尼哥拉黨一黨嘅人。係尼哥拉黨係乜嘢咧？就係咧響尼哥拉呢個人咧，原本咧佢係早期7個執事咧其中之一，但係咧當佢一路行嘅時候咧，佢就偏歪咗。佢咧當時候有一個理論咧，就係乜嘢咧？就話原來咧佢話靈咧同埋肉體係分開嘅，所以咧肉體點樣敗壞都唔緊要，你靈咧就唔會搞到你嘅靈嘅，你嘅肉體敗壞 OK 㗎，你可以去做一啲情慾嘅事，做一啲咧係拜偶像嘅事，但係咧你嘅靈咧係可以得救㗎。佢就宣稱咧可以咁樣樣，就好似咧又要愛世界啦，又要愛神一樣。但係咧以弗所教會咧，佢卻係睇出咧佢呢個嘅假嘅道理。佢知道咧真理係啲乜嘢。以弗所教會恨惡佢，你見到嘛？原來咧當我哋重拾呢個起初嘅愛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同神嘅眼光都一樣對齊嘅。我哋同神嘅眼光對齊咗之後咧，我哋知道有啲乜嘢好，有啲乜嘢唔好。我哋咧唔放縱情慾，我哋咧去跟隨世界，唔跟隨世界。我哋咧知道咧，我哋要學習咧以弗所教會咧呢份嘅唔放縱情慾嘅呢個嘅好神咧去讚賞佢嘅一個優點。當咧神咧去鼓勵以弗所教會嘅時候咧，佢話若能聽咧，就能夠得着呢個得勝嘅生命啦。我哋去到第三點，得勝嘅生命。2章7節嗰度講，佢話聖靈咧向眾教會所說嘅話，凡有耳應當聽。得勝咧，我必將樂園中生命樹嘅果子賜給他吃。我哋咧要去聽神嘅話，聽聖靈嘅話。點樣聽咧？我哋係做翻嗰啲嘢就得噶啦，盡力去回想，我哋去悔改，我哋去行，我哋咧去服侍神，係用我哋嘅愛去服侍神。咁樣咧就係聽聖靈嘅話，並且咧。聖經呢度咁講，佢咧能夠得着呢個嘅得着生命嘅果子。呢個生命嘅果子唔單單係一個豐盛嘅果子，而且咧係一個充滿生命力嘅果子。所以年青人，今日我哋要學習咧以弗所教會，我哋要學習咧佢咁樣樣咧，我哋真係咧去聽勸，我哋咧能夠咧去得着咧呢個嘅。愛咧，重拾呢個恢復咧呢個起初嘅愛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咧用愛去服侍，以至到我哋嘅服侍唔係神覺得一般般啦，以至我哋嘅服侍咧係神嘅心咧係完全嘅被滿足。呢個咧係神咧對我哋每一個人咧所講嘅一個好重要嘅信息。當我咧其實咧呢篇講章咧係喺前2個禮拜嘅時候咧，前3個禮拜嘅時候咧應該係前一兩個禮拜嘅時候咧，貼心牧師咧喺大堂講。當時候咧其實咧我聽完呢篇信息嘅時候咧，我覺得呢篇信息好特別。我星期日聽嘅，
即係星期日嘅夜晚咧，我同神咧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經歷。其實咧我今日咧係6月25號嘛。其實咧我做青牧嘅區牧長就做咗咁樣就做咗半年啦，即係過咗半年。當我咧去要做青牧區牧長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嘢我要適應嘅。我慣咗我跟，即係慣咗 Debbie 喺上面俾啲乜嘢我做，我覺得 OK 啊，乜嘢都得㗎。但係當我咧要去坐喺區牧長呢個位置嘅時候咧，有好多咧嘢係我要適應㗎，有好多嘅轉變啦。我坐喺 office 嘅時候咧，好多人會走嚟問我㗎，可能阿軒就即刻走過嚟啊，區牧長，我啲嘢問你啦，咁樣啦，係跟住之後咧，阿楊敏華就走過嚟，區牧長唔好意思啊，我可唔可以問你啲嘢啊，咁樣啦，就不斷問。咁我唔係覺得佢哋問嘢唔好，你哋問嘢係好㗎，係啊，我好歡迎你嘅。但係咧，其實喺嗰個時候咧，我覺得通常都我問人㗎嘛，依家就係人哋問我，我要答佢，我去做個決定。於是者咧，我去適應咧呢個嘅區牧長嘅呢個位置咧，適應係比較辛苦啊。甚至乎咧，向嗰段時間嘅時候咧，婉婷話佢見我由全職服侍到今日咧，係最忙嘅一段時間。我喺 office 裏面，我要做呢啲嘢啦。我翻屋企咧，不斷覆 message，係一段時間咧，係瘋狂到每一晚咧，我都覆 message 覆到10點幾11點，因為我喺 office 裏面，我根本冇時間覆 message。我有覆 message 覆到去好夜，就進入咗一個瘋狂嘅服侍嘅模式嘅裏面。甚至乎咧，平時其實婉婷咧中意服侍多過我㗎，係啊，所以係有好多時候我叫佢夠啦，停啦，去到一個地步咧，係婉婷咁中意服侍嘅一個人咧，佢都叫我阿基，你真係 over 咗啦，你要停啦。我咁係咁噶啦，我覺得我要做區牧長呢個位就應該要係咁噶啦。我覺得冇問題。我覺得咧，我做區牧長就係要有咁多嘢去諗，咁多去想。有好多人咧問我，阿基，其實應該係嗰啲人點解會問我咧？因為佢睇到我個樣真係好攰啊。佢問我，阿基，你係咪好攰啊？我都同佢講，我唔係啊，我唔攰。我心裏面覺得做區牧長應該係要咁啊，要處理咁多嘢噶嘛，咁多個年青人係咪？我就算同你一人食一餐飯啊，都食到下年啦，係咪？咁做區牧長忙係好正常嘅，我覺得唔忙，咁咪人哋覺得我偷懶咯，啱唔啱啊？所以我覺得啱嘅，應該係咁。直到咧去到堂慶前5月初，其實咧堂慶前1個月啦，大概1個月嘅時候咧，心橋咧每一晚咧佢都喺屋企裏面咧瞓得唔好。如果佢9點，可能9點幾10點瞓，佢每一晚深夜去到我哋計過大概2點到3點度咧，佢就會起身大嗌。佢唔係喊咁簡單啊，佢係大嗌2個鐘頭，每一晚都係咁樣去嗌啦、尖叫啦。其實咧，我哋兩夫妻咧都覺得有啲問題嘅，但係我哋唔知道咩問題。咁我哋梗係問啲屬靈高層啦，係咪？即係比較飛得高啲啦，即係阿甸奴牧師啊、許正啊，即係大 B 喺度啫，即係許正啊咁啊，比較高層次啲嘅人士嚇。咁咧，即係佢哋當然佢哋會話教我哋點劈啦，即係45度劈落去啊，設立火牆啊，係嘛？即係唔係燒嗰啲火牆啊，屬靈嗰啲火牆戒住嗰啲啊，即係要真正嘅天使啊，帶套嘅天使啊，我哋都所以咧，其實我哋聽完之後咧。佢哋咁樣講完咧，我哋基本上咧有有差唔多大概1個月嘅時間咧，我哋晚晚都劈，係啦，夜晚劈，朝頭早就做，夜晚就劈，夜晚朝頭早就做，夜晚再劈，過住呢啲嘅日子咧，成個幾月咯，心橋仍然咧係喺個房間裏面咧，每晚2個鐘頭大嗌，2個鐘頭大嗌，係到個地步咧，我抱住佢，我話我喺度劈。哇！奉耶穌基督名啊，驅走一啲攪擾嘅靈啊，一啲嘅恐懼嘅靈啊，仲有隔離嗰啲邪術武術啊咁樣。我抱住佢繼續大嗌到一個地步咧，我心裏面我覺得神你究竟係咪真㗎？我作為一個區牧長，我作為一個傳道人，去到一個地步，我竟然問一個問題。神你係咪真㗎？你又話
奉你嘅名去趕鬼，鬼就會走。點解我奉你嘅名去劈，我用盡晒我方法，領聖餐乜嘢都好，三橋每一晚都係咁樣喊。去到嗰時候咧，我冇辦法，我覺得我已經筋疲力盡。我同婉婷每一個人，我哋輪住咁樣起身都冇辦法。去到咧6月頭，有一晚我又同樣地去抱住三橋，佢又係同樣地咁樣大嗌。我就問神：神點解我劈唔得？點解我劈？我用你嘅方法去做，但係咧我卻係冇咁嘅果效出現。我心裏面咧，我覺得好失望。我話神，你答我點解？你話俾我聽點解？好特別，神咧喺呢個時候咧，佢同我講，佢話咧，孩子，我俾你嘅武器咧，唔係叫你劈。我俾你最強嘅武器係乜嘢嘢？我俾你最初嘅呼召係啲乜嘢嘢？喺呢度我突然間叮一聲，我知道神你講乜。我神，我明白，敬拜讚美。神再問我一個問題：你究竟喺呢段時間裏面，你喺屋企裏面，你敬拜讚美時間有幾多？我嗰刻我冇辦法答神。我就記得我喺 office 裏面做，翻到屋企攞住部電話一路覆 message。神問：你做呢啲嘢出於愛咩？定係你係要 fulfill 到你呢個區牧長你覺得要做嘅嘢？喺我裏面，我覺得我唔知點樣去面對神。我話神，我明白。我話神咧，我悔改，我唔再去做，因為我記得當我做區牧長之前，我咁樣做呢個模式之前，我會每一個禮拜我會用好多嘅時間，我攞住支吉他，可能我喺榮亞裏面大家都見過，我攞支吉他我周圍走去敬拜，我喺屋企裏面我會敬拜，甚至乎咧。即係每一個嘅崇拜，金子晴咧都會 send 一啲 song list 俾我話崇拜帶咩，我就攞住嗰啲歌，我就去敬拜。但係喺呢段時間咧，佢係冇做到呢啲嘢，所以咧金子晴俾我啲 song list，我只係俾佢 OK，咁佢就過去啦。神話俾我知，要恢復起初嘅愛。唔係咧，就咁做。我同婉婷咧就咁樣咧去安排每一日咧，我哋都喺屋企啦，或者咧喺榮亞裏面咧，我哋有1個鐘頭去祈禱敬拜，去恢復咧神呢個起初嘅愛。就係咧頭一日我哋決定咁樣開始咧，心橋咧就能夠咧去瞓天光。佢只係中間一段時間咧，佢要食奶。食完奶佢就乖乖地瞓返覺。我知道，原來當我聽神去咁樣講嘢嘅時候，神嘅俾我哋嘅能力係大，但係咧仇敵唔喺呢度罷休，就係過咗2日之後咧，仇敵咧要去攻擊咧心橋嗰個血管字。我之前咧我同大家講，佢個血管佢有個大髀嗰個有個血管字。嗰個血管子不斷腫脹。當我同婉婷咧去見到嘅時候咧，我哋深知道仇敵唔想我哋繼續去咁樣做，唔想我哋繼續去敬拜同埋禱告，所以我哋決定，我哋無論如何，我哋點樣都好，我哋都繼續恢復起初原有嘅愛。最後咧，心橋入咗醫院。但係當我哋咁樣去聽嘅時候，當我哋咁樣去跟住聖靈嘅時候，悔改，
神咧俾我同婉婷咧有一個得勝嘅生命。心橋咧喺醫院裏面咧，佢一路咧去治療嘅時候咧，我同婉婷咧都好有信心，神一定會醫治，神一定會醫治，神嘅工作一定臨到喺心橋嘅裏面。到今日咧，心橋咧佢已經出院，佢全然得醫治啦。大家上個禮拜都見到佢，並且咧佢嘅腳咧比佢治療之前咧，即係之前更好嘅之前咧，係更加嘅靚，係嗰個血管子咧一路收細嘅緊，係更加嘅好。喺呢段過程裏面，我見到一樣嘢，我見到一樣乜嘢咧？當我哋悔改嘅時候，神嘅能力就臨到喺我哋當中，唔單單咧心橋得醫治，而係我同婉婷嘅生命咧係可以得着一個得勝嘅生命。我哋咧可以同神嘅關係更加近，我哋可以對神更有信心。所以各位年青人，我知道大家好叻㗎，我知道大家咧好識得做，我叫大家去服侍。每一個地方出到去，帶大家出去服侍嘅時候，每一個地方都舉起手指公話，青年牧區嘅年青人係最好噶，青年牧區嘅年青人咧係最有恩膏噶，每一個地方都係咁樣講。但係今日神去提醒我哋一樣嘢，我哋去服侍係咪出於我哋對神嘅愛？係咪出於我哋對人嘅愛咧？定係我撳掣我依刻服侍啦，我撳掣服侍啦？我撳掣我就要去服侍啦，一服侍完之後撳翻熄個掣，好攰啊！神今日俾一個好重要信息，我哋每一個年青人恢復起初原有嘅愛，去做一啲嘅事工，去做一啲嘅服侍，動機係要因為我哋去愛神。動機係因為我哋要愛身邊嘅弟兄姊妹，動機係因為我哋愛呢個社會，動機係因為我哋想見到呢個世界得着轉化。各位年輕人，我哋一齊去用呢個愛去愛神，我哋一齊去一路回想，我哋一齊咧去恢復神俾我哋最初嘅愛，好唔好？我哋一齊起身咧，我哋去用一首歌咧去回應我哋嘅主。